好啦，今次咧就做啲咩咧？咁咧就會用一個叫做 OpenCode 呢個 Agentic AI 咧，去 gen 一個AI 嘅 app 出嚟。呢個 AI 嘅 app 咧就係 Instant Segmentation。咁咧就你見到啦，呢度咧就有啲 object 啦，有把鉸剪啊，有把刀啊咁樣啦。咁咧佢咧就會框住佢，然之後咧就上色。咁咧個結果咧大概好似係咁樣嘅。啊，呢就係鹿啦，好似雖然好似係羊咁啊，但係其實呢係鹿嚟嘅。咁咧就會框住佢啦，俾個 label 佢啦，然之後咧就嗰個 object 咧就會上色啦，類似咁樣。咁就呢個 OpenCode 咧就喺呢度可以 download 嘅，免費嘅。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就喺呢個排 tram 嗰度咧就開一個新嘅 project 啦，然之後咧就俾個名佢。好啦，個 project 咧就空白嘅，開咗出嚟啦。但係就唔使理佢嘅，基本上。好啦，咁就我咧就 download 咗兩個影片落嚟啦，一個咧就 D 啊，鹿嚟嘅，一個咧就女人。咁咧將呢兩段影片咧就 copy and paste 擺落去我頭先開嗰個 project 嗰度。好啦，咁咧就去到呢個OpenCode 咧，我咧就要俾一段 command 佢咧，叫佢做嘢。好啦，我話俾你聽咧，就 build an app for instant segmentation using YOLO 26 and Python target version is 3.1p 咁樣啦。然之後咧就俾咗個 reference 佢，個 reference 咧就係呢個 Ultralytic YOLO 嗰個網址嚟嘅，即係呢個啦。好，咁樣我叫佢做嘢啦。咁大概幾分鐘到啦，咁佢就會完成嘅。咁佢就叫我俾個 permission 佢，咁啊要俾佢啦。如果唔係，佢停咗喺度。
好啦，咁啊佢就完成咗啦。咁啊翻入去啦，翻入去睇。哦，佢話呢個未安裝喎，做乜唔幫我安裝？咁未安裝我自己撳多下啦，喺呢度。嗱，依家等一等佢啦。咁佢做咗出嚟之後咧，就會好慢嘅，因為冇任何即係佢只不過用 CPU 去温佢嘅啫嘛。佢喺個 CPU 上面運行嘅東西咧，都係非常之慢。所以咧就應該咧要加呢個叫 TensorRT 或者係 PyTorch。咁呢個 TensorRT 咧就如果嗰個GPU 咧，即係嗰個顯示卡咧係夠強勁嘅話咧，咁呢個佢係快啲嘅，佢係快過 PyTorch 嘅。咁但係咧就要一輪 set up 啫，要經過一輪 set up 咧 download 佢個 TensorRT 咧，同埋嗰個PyTorch 咧，同埋轉換嗰個轉換個 model 做 Honest 咧，佢先至經過一輪嘅複雜嘅轉換咧，你先至用到TensorRT 嘅。咁但係咧出嚟嘅結果咧就係快好多嘅，因為佢喺 GPU 即係顯示卡上面行啊嘛，喺顯示卡上面運行咧就快好多。好啦，得啦，咁啊温佢啦。好啦，出咗嚟啦。哦，點解偏咗一邊嘅？啊，原先呢段影片咧就應該係得20秒嘅啫，但係咧就而家去到即係咁樣運行咧，就應該要用幾分鐘嘅。咁啊，當然不能接受啦，因為太慢啦佢。咁但係咧就要即係示範一次嘅啫，示範一次佢用 CPU 去到運行，同埋佢嗰個雖然佢都係錯咗嘅，佢寫呢個 label 咧係 sheep，其實係 deer 嚟嘅，
係鹿嚟嘅，就唔係羊嚟嘅。咁但係因為太過相似啊，所以咧都 OK 嘅。嗱，佢跑嗰陣咧，佢就個 label 咧就轉嚟轉去，錯嘅。好啦，跟住咧第二段片啦，就係 person。咁呢兩段片咧都係上網咧就免費 download 落嚟。咁好啦，咁睇完佢啲超慢動作之後咧，咁咧我哋咧就睇睇，如果加咗 TensorRT 咧會快幾多？TensorRT 應該係呢一段。不過即使加咗 TensorRT 咧，我都係揾呢個 OpenCode 去到幫我去到將原先嗰個 project 咧，原先個 app 咧去改嘅。啊，又 download 嘢啦。咁如果要温呢個咧，就先 export 温咗呢個 export 先。咁温完呢個 export 之後咧，就温呢個demo。點解咧？係因為咧要佢出一個 file 出嚟咧，就係有個 engine 嘅extension 嘅 engine extension 係呢個。咁咧呢個咧就上網 download 啦，喺個 Ultralytics 嗰個 YOLO 嗰度 download 落嚟啦。咁佢就會將呢個engine 呢個 file 出嚟嘅。咁咧就要温咗呢個export 先啦，然之後先至去到呢個 demo。嗱，佢係快咗嘅，但係咧比正常嗰個影片咧，原先嗰個影片咧係慢少少嘅。咁啊，因為我而家呢個顯示卡咧，只不過係 RTX 2060，咁就個速度咧就好慢嘅。嗱，你再快咗少少，去跑嗰陣。嗱，今次撥頭髮咧快咗，佢係快咗少少嘅。好啦，就係咁啦。好，今次到呢度啦。